聖經新約嘅腓立比書第4章6至7節嗰度咁話，佢話應當一無掛慮，只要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同埋感謝，將你哋所要嘅告訴神。神所賜出人意外嘅平安，必喺基督耶穌裏邊咧保守你哋嘅心懷意念。我哋常時都聽到咧，有弟兄姊妹咧都問到就話，我唔知咧，我呢樣嘢嘅祈禱啊，呢樣嘢嘅想要嘅嘢咧，係咪神嘅旨意啦嚇咁？其實主耶穌基督咧，常時都唔單止咧教導我哋要去尋求神嘅旨意啦，但係咧更加重要係咧，我哋都要回復一個咧小孩子嘅心，用一個小孩子嘅心咧向我哋嘅爸爸去祈求嘅。咁有時咧睇小孩子咧，佢哋未必真係知道咧爸爸嘅心意係乜嘢啦嚇，但係佢哋單純嘅心就係佢哋想要嗰樣嘢咧，就同佢哋嘅爸爸咧去祈禱嘅嚇，去祈求。咁呢度咧，保羅亦都提醒我哋咧，每一個人咧都要回復翻咗一個小孩子咁嘅心智或者心態，就係咧我哋咧係即係將所要嘅，無論感謝又好，我哋祈求又好，我哋嘅禱告代求又好，都嚟到咧主嘅面前咧話俾佢知道嚇。咁呢個咧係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將我哋嘅心願、我哋心意咧話俾我哋嘅主耶穌知道。而咧聖經亦都提醒我哋就係原來咧神會有出人意外嘅平安咧俾到我哋嘅喎。咁近日咧香港咧就面對呢一個嘅流感爆發啦嚇，咁咧教會咧需要咧大量嘅口罩。咁咧就我哋教會一路都儲存咗少量嘅口罩啦，但係第一時間咧要去搶購嘅時候咧，全香港都冇晒口罩㗎。咁咧但係我哋又希望咧係能夠咧幫助到教會咧弟兄姊妹每一個都能夠有口罩啦。咁我哋每個星期嚟用嘅口罩數量咧都會係3500個咧或者以上嘅嚇。咁一時間點揾咁多嘅口罩啦？一個月咧需要1萬個嘅口罩。咁我又同神講話，神啊，即係我哋而家買又買唔到啦嚇，咁點算咧嚇？嗱，你幫我搞掂啦，唔係我唔努力去揾啦。咁但係我哋期望咧，真係可以咧係提供到即係合數量嘅口罩啦，可以俾到每一個弟兄姊妹咧，以致咧教會唔會成為傳播病菌嘅一個場所啊咁。咁咧，當我咁同神講嘅時候咧，禮拜日我哋咧係用晒差唔多所有嘅存貨口罩啦嚇。咁禮拜一咧，我咧就收到一個嘅係傳道人，咁佢就用電郵揾我，佢話牧師，佢話咧有一個嘅弟兄咧，佢咧係識得人做口罩生意嘅嚇，咁咧就佢就好有心咧，想咧喺當中咧捐1萬個口罩咧去俾教會嚇，咁完全免費嘅嚇，你只係講你需唔需要就得啦咁。咁結果咧呢個星期三咧1萬個口罩咧就送到教會，係完全免費嘅嚇。咁我好相信咧神有佢嘅方法咧去回應我哋嘅祈求嚇，同埋咧我哋嘅禱告啦嚇。咁呢啲嘅神蹟奇事咧都係咧一啲出人意外嘅平安嚇，神賜俾我哋以致咧我哋更加要需要學習咧就係應當一無掛慮將我哋要嘅嘢咧好似小朋友一樣咧向我哋嘅主耶穌咧去祈求。